市中心通常代表方便，但好多時都代表樓望樓，冇乜景觀，所以好多香港朋友北上睇樓，除咗想要間屋大啲、平啲，更加想揾一個住得舒服，窗外又有真正景觀嘅地方。今日 Derek 帶大家睇嘅呢個屋苑幾特別，佢位於中山市中心博愛7路一帶，屬於中山比較成熟、居住氛圍比較好嘅片區，附近生活配套齊，出入方便。最吸引嘅係喺咁市中心嘅位置，竟然可以望到一線無遮擋高爾夫球場景觀。對於住慣樓望樓嘅朋友嚟講，真係會有唔少驚喜。呢個盤就係華鴻景悅軒。華鴻係中山本土比較有代表性嘅發展商，開發嘅項目都係走比較高端嘅路線。景悅軒嘅屋苑質素、小區園林、裝修標準都好唔錯。前2年都係賣2萬幾蚊一方，而家大劈價，尺價1200蚊左右，聽落確實幾吸引。但係咪真係適合你？今日 Derek 就帶大家去到現場，由景觀、格局、裝修到整體居住感，同大家實地睇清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erek。依家咧，我喺華鴻景悅軒嘅2棟5樓，帶大家參觀2個示範單位，分別係98方同埋133方，都係做到3房2衛嘅設計。目前我哋2棟咧，剩翻都係啲低樓層啊，98方剩低3樓、4樓、5樓，133方咧都係6樓以下。所以我哋喺呢個5樓望翻出去嘅呢個景觀啦、採光係非常之有參考價值啦，同大家可以買到嘅單位係差唔多嘅。咁陣間咧都會帶大家去到4棟睇一個高樓層嘅，嗰邊望翻出去景觀係超級靚嘅，大家可以期待下。咁依家咧先帶大家參觀下我哋2棟呢2個單位啦。我哋2棟咧係29層高嘅，咁做到2梯4伙啦。依家嘅總價110萬就可以攞低啦，仲係帶埋全屋嘅精裝修喎。咁我哋雖然話依家華鴻景悅軒呢個屋苑咧係大劈價，尺價先至1200港紙喎。不過早期咧都係賣到2萬幾方嘅，約2萬幾一方。大家可以感受到呢個公區嘅設計啦，啲瓷磚啊、地磚都做得非常之靚，好有豪宅 feel 啊。咁呢邊係一個對稱嘅設計啦。電梯呢兩邊咧係01係133方，02係98方，對面咧都有2伙嘅。我哋先嚟參觀下02戶型98方做到3房2衛。咁呢邊嘅使用率咧係去到80%嘅，就係話98方呢個單位咧有78方嘅一個使用面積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大家望到嘅呢啲雖然話係示範單位，不過基本上咧交標都差唔多嘅，除咗啲硬裝啊、少少嘅硬裝同埋啲家私家電唔包，其他都係同交樓係差唔多嘅。入到嚟咧，右手邊係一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 L 型嘅設計，呢邊可以擺個雪櫃位啦，都係有明窗嘅。雖然話望翻出去呢個採光係非常之暗包括呢啲櫥櫃啊 ，OK 呢啲星盤，包括呢個淨水系統啊，淨水系統都係包埋送埋俾你嘅。OK 呢啲抽油煙機嗰啲都係贈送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大家感受下呢個廳。3.7米嘅一個闊度啦，餐客廳一體嘅設計，同埋我哋一個南向嘅露台，大家出嚟感受下。呢個係我哋呢個屋苑最大嘅賣點啦。雖然話我哋喺5樓喎，不過對面咧係我哋屋苑嘅呢個別墅區啦，望翻出去係冇遮擋嘅。5樓望翻出去都係望啲湖影啊、高爾夫球場景。咁遠處嘅山景啦，今日嘅天氣望啲天白雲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個露台咧都非常之闊，大家可以感受到嘛，1.8米嘅闊度啦，3.7米嘅一個長度，非常之大嘅露台咯。OK， 咁我哋睇到嘅呢啲牆身牆紙都係包埋俾你嘅，天花都整好晒，空調咧都係送俾你嘅。呢種咧就係唔包嘅啦。OK， 大家睇下呢個裝修都係非常之豪華。OK， 嚟到呢邊咧，一個過渡位非常之闊啦。OK， 呢邊係一個衛生間，大家入嚟參觀下。咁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嘅設計，洗手池細少少，不過呢個淋浴區非常之大。OK， 咁呢邊係有廁所嘅，有個坐廁啦。
擺喺入邊，呢個設計都幾得意嘅。OK， 嚟到呢邊咧係3間睡房咯。首先我哋睇下第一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，係一個套間設計啦。入到嚟都係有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。OK， 大家可以感受到呢個企宮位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入到嚟咧，首先大家可以感受到嘅係呢個主人房嘅位置空間係大嘅，同埋可以睇下我左手邊，哇，整翻個衣帽間啊。OK， 咁呢邊咧都係有個窗嘅，不過對於主人房嚟講，呢個窗其實係有少少細嘅，不過望翻出去都係南向嘅，通風啊、採光其實都係 OK 嘅。右手邊咧有2間房，呢2間房咧係同樣南向嘅，呢邊嘅採光比我哋主人房仲正。OK， 嗱，呢邊有個細節就係我哋係冇飄台位嘅，所以呢邊嘅空間非常之闊綽啦。OK， 呢邊視頻單位係擺張1.5米床啦，大家可以去整翻個2米床，同樣係做到3邊嘅落床，或者你喺度可以整翻個收納櫃喺度都係 OK 嘅。呢個空間利用率係非常之高啦。同埋呢邊咧都可以整翻個衣櫃嘅。OK， 咁對面咧係第3間房啦。呢邊落嚟咧都係一個非常之闊綽嘅位，可以喺度整翻個到頂嘅衣櫃啦。入到嚟咧，同樣係一個超靚嘅採光面，坐喺床度望翻出去就係我哋一片綠色高爾夫球場景同埋藍天白雲啊！好，呢邊咧都係一個可以整翻個收納櫃啦。呢邊1.5米床咧做到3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嘅。OK， 98方總價咧115萬，做到咁靚嘅裝修標準俾到大家啦，有咁靚嘅景觀啦。南面嘅採光，大家中唔中意呢？我哋再去睇個大啲嘅133方嘅3房2衛。我哋01戶型建築面積133方，使用面積係105個方，總價148萬，做到3房2衛雙露台，係一個南北對流嘅格局啦。大家入到嚟可以先感受下呢邊嘅採光同埋通風，非常之正。OK， 咁呢個開間客廳係去到4米嘅。咁層高咧都有3.15米，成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唔錯咯。同埋大家可以見到呢啲天花係整好晒俾你嘅，做得非常之靚啦。咁嚟到呢邊餐廳位咧，呢個開間都有2.9米嘅。OK， 擺張6至8人台咧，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綽啦。同埋連翻出去係我哋生活露台，所以話呢邊嘅採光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嚟到呢邊，大家感受下呢個超大嘅廚房。都係明窗嘅，連翻出去我哋生活露台啦。再嚟感受下我哋呢個交樓標準，哇！呢啲櫥櫃啦，呢個台，呢啲抽油煙機啦、爐灶同埋我哋呢個消毒櫃啊、星盤、淨水系統全部整好晒俾你，而且整得好靚。OK， 嚟到我哋生活露台咧，大家出嚟感受下呢個空間。1.2米嘅闊度長度做到有5米，可以喺嗰邊整翻個洗衣機、烘乾機啦，可以喺呢邊種啲花花草草啊。咁望翻出去咧係我哋馬路嚟嘅，所以會有噪音同埋灰塵嘅問題啦。不過可以睇到我哋嘅市政咧嘅綠化整得好靚啦，同埋我哋屋苑樓下咧都係整啲花花草草喺度，所以呢個噪音同埋灰塵問題咧係會有少少嘅改善。咁同埋望翻出去可以見到呢邊係有好多屋苑嘅，咁呢邊嘅生活配套啦係相對成熟嘅。對面嗰邊係一個麥當勞啦，咁我哋屋苑步行過去咧都係10分鐘嘅時間。嗰邊咧仲有個油站喎，我哋樓下咧都係有商業嘅。依家咧有健身房啦，有車房啦，所以對於自己揸車上嚟呢邊度假嘅朋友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條路係叫做博愛路啦。咁往東邊行過去咧，就係我哋馬鞍島深圳方向啦。去翻馬鞍島係20分鐘嘅車程，可以去嗰邊去望下海啦、露營啦，同埋坐船翻我哋香港中港城嘅。咁經深中通道去翻我哋深圳灣口岸咧，係40幾分鐘、50分鐘嘅時間。去翻我哋南部嘅珠海港珠澳大橋咧，差唔多都係呢個時間啦。咁往我哋西邊行咧，就係去翻我哋東區石岐嘅，去翻 Coco City 啊、富逸城、盛景上方、博覽中心都係8至10分鐘嘅車程，所以話生活喺呢度
呢個地段嚟講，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入到嚟咧，穿過我哋咁大咁靚嘅廳，嚟到我哋主露台睇睇。哇！呢個風吹住真係超舒服噶。雖然話我哋喺5樓啦，望翻出去呢個景觀都係完全冇遮擋嘅。咁前面咧就係我哋別墅區啦，總價係1000至1500萬之間，清水樓交付。大家感興趣都可以 WhatsApp 我攞啲詳細資料睇睇。咁樓下咧係同我哋別墅共享嘅園林，有水有樹，做得非常之靚。咁望遠處睇咧，就係我哋湖景高爾夫球場景啦。再遠處五桂山山景，藍天白雲，呢個景觀超級靚啊！咁除咗景觀靚之外咧，圍繞住我哋呢個高爾夫球場咧，都有唔少屋苑，大家可以見到。所以話呢邊嘅生活氛圍、生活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華虹嘅外牆設計啦，都非常之現代，非常有設計感啦。咁黃色部分係另外一個屋苑，由我哋呢度行翻過去咧，都係8至10分鐘嘅時間。咁樓下咧就有新鮮超市啦，生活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望翻過嚟，大家感受下呢個露台係1.8米寬、7米長嘅。咁喺度咧坐住飲下茶、飲杯啡，望翻出去咁靚嘅景觀，哇，超級舒服！呢啲先至叫做度假 feel。OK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大家都可以一家人喺度整翻啲 BBQ 都冇問題，空間夠晒大。入去咧，感受下我哋睡房區域。首先係我哋第一間主人房，哇！呢個主人房超級誇張，嚟感受下呢個衣帽間、衣櫃位整好埋俾你，交付就係咁樣嘅裝修標準。OK， 入到嚟咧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哇！自動馬桶都整好埋俾你。咁同時咧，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企工位超級大。咁呢個馬桶你放喺呢邊咧，你就可以喺度整翻個1.8米嘅浴缸位。咁再睇下我哋呢個交付標準啊，呢個洗手盤啦、鏡櫃啦，全部整好埋俾你，而且整得好靚嘅。OK， 嚟到我哋睡眠區域咧，呢邊你擺張2米床，同樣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可以擺個長尾櫃喺度啦。咁連翻出去係我哋主露台，哇！呢個南面嘅採光超級正。咁大家可以喺度將露台一分為2啊，喺度夾翻個牆喺度，將呢個空間咧整翻我哋主人房獨享嘅空間。因為露台夠大，所以可以咁樣去做啦。咁平時瞓醒出去呼吸下新鮮空氣，做下晨運都非常之唔錯啊。OK， 對面咧係第2間睡房，呢間睡房咧就係北向嘅。不過因為前面冇遮擋啦，所以話成個採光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邊同樣係冇飄腿位嘅，所以話空間感非常之唔錯咯。同樣可以整到2米床做到3邊落床，仲有好多空間可以去擺翻衣櫃啊。嚟到呢邊咧係我哋一個洗手間位置 ，OK， 同樣係乾濕分離嘅，而且有窗嘅。咁比我哋普通嘅住宅呢個單位咧，佢嘅浴缸位係做咗一個方形嘅，所以話唔係企工位啊，企工位空間非常之大咯。嚟到呢邊第3間客房，咁呢個客房咧採光好似比頭先嗰間仲正啊，同樣係北向嘅採光。咁呢邊咧都係冇飄台位嘅，你可以擺張台啦，整翻個櫃都 OK 嘅。不過咧，我呢邊只能擺張1.5米床，去做到2邊落床嘅。OK， 除咗床細少少咧，空間係大嘅，衣櫃乜都可以整翻。OK， 咁呢個單位咧133方，總價148萬，做到3房2衛雙露台，而且係咁豪華嘅裝修交付標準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呢？咁剩低嘅貨量真係唔多，大家感興趣就 WhatsApp 我啊，帶你嚟實地考察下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去翻4棟帶大家睇下個高樓層，望翻出去景觀係超級正嘅。Go man，what can I say？ 呢個景觀唔使我多個介紹，呢個 view 自己識講。OK， 咁呢種高樓層望翻出去咁靚嘅景觀咧，咁細戶型嘅就全部賣晒啦，剩低我哋呢個146方嘅可以選擇咯。
咁146方做到4房兩衛，同樣係雙露台南北對流嘅設計啦。使用面積咧係115方，成個戶型格局咧同我哋頭先睇嗰個133方係差唔多嘅。咁呢個開間都有4米嘅開間啦。咁餐廳咧都係有3.1米嘅闊度 ，OK， 會相對133方都大少少啊。同樣生活露台啦、廚房啦 ，OK， 大家都係簡單感受下咯，同我哋頭先睇過係一樣嘅。146方總價咧169萬，相當於港紙係200萬咯。咁靚嘅景觀包埋全屋嘅精裝修，好似啲牆身牆布啊、天花吊頂、地磚、瓷磚全部整好晒。你覺得順唔順呢？嚟到呢邊生活露台咧，高樓層望翻出去，就可以感受到咩叫做一覽眾山小。對面咧係我哋屋苑啦，咁夜晚開咗燈望翻出去，城市景觀都好靚啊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博愛路啦。往呢邊行咧係我哋東區石岐啦。呢條路往北行就係去到我哋旗杆山城啦。右手邊往東邊行咧就去翻我哋深圳珠海啦。OK， 入到嚟咧，最帶大家感受下幾個房間。146方4房嘅設計，第一間房咧示範單位係做咗一個書房嘅設計。因為係連翻出露台嘅，所以話採光會稍微暗少少啦。不過喺度整翻啲燈做個書房或者衣帽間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嚟到呢邊咧，另外一間係做咗睡房嘅設計啦，係連翻我哋北面嘅採光嘅，同我哋頭先睇133方嘅嗰間房係有啲相似嘅，不過 size 啫就大啲啦。嚟到呢邊咧，第三間睡房第三間房間咧，呢邊就係整咗1.2米嘅床啦，都可以整翻1.5米床冇問題嘅。同樣都係北面嘅採光咯。依家望翻出去，唔係呢邊唔係純北面嘅，係西北 ，OK， 都係有光線可以打入嚟嘅。嚟到呢邊咧，洗手間位置係鑽石型嘅。呢個企缸位同頭先嗰個有少少唔同啦，同埋咧呢邊嘅洗手池會矮少少，對於我哋老人家嚟講可能會方便少少咯，可能係呢個設計嘅思路。OK， 入到嚟咧，主人房係有一個腰帽間位置啦，同埋我哋洗手間位置非常之中意嘅。OK， 我哋自動馬桶啦，我非常之中意係呢個窗嘅。望翻出去都有山景可以睇到，呢邊就差唔多同我哋頭先嗰個衛生間啦。哇！呢個採光窗超正啊！擺張凳喺度飲杯啡，望住出面咁靚嘅景觀，真係享受。喺主人房，你嘅房間入面就有咁靚嘅景觀，而且空間都係非常之大，2米床嘅同時做到3邊露床，可以擺啲衣櫃啊、長尾櫃都係 OK 嘅。總之呢個屋苑咧最大嘅亮點就係呢個景觀啦。喺我哋主露台啊，喺主人房都可以望見非常之稀缺嘅一線嘅無敵嘅高爾夫球場景觀，望住出面遠處嘅五怪山、藍天白雲，再帶大家嚟感受下，真係非常之稀缺呢個景觀。OK， 總價先至200萬港紙。大家有興趣真係要快啲揾我啦 ，OK， 剩單冇幾套貨量，有興趣快啲 WhatsApp 我，帶你嚟實地考察 ，OK， 我係 Derek， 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